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好食懶做，我係 Apple， 我係 Vicky。今日呢又係 Media 拜託我哋做嘅助選系列食物啦。今次係做自製葡萄式，點解要做呢個嘢先？咁大家都知啦，助選期間嘛，頻頻撲撲好攰噶嘛，咁啊隨時都要補充水分、補充能量噶，所以呢，自製功能性飲料其實即係葡萄式啦，就最啱大家噶啦。咁真係好實用喎，我哋快啲學下點整先。材料呢，首先我哋需要有葡萄糖啦，跟住係鹽，然之後係少量嘅蜜糖，同埋好緊要嘅係自己整嘅或者係出去買嘅檸檬汁，咁樣就 OK 啦。廣告時間，做個精靈嘅選民，睇報紙當然要揀《太陽花報》啦。依家去 App Store 下載《攝遊玩家》雜誌就可以免費睇到啦。如果你冇 iPad 嘅話，去 sunflowerpaper.com 都可以直接睇到㗎。新聞渴望自由，知少啲就蝕底。廣告時間完畢。咁下面呢，就教大家點樣去整呢個葡萄式啦。為咗方便大家去掌握呢個份量呢，我哋有一個大羹同埋一個細羹。首先呢，就加1羹嘅，望到呢個杯嘅份量，我哋需要加1羹嘅葡萄糖啦。然之後呢，就用呢個細羹，細羹只需要加少少嘅鹽，唔係呢就會好鹹噶啦，整出嚟咁少就 OK 啦。跟住係1羹嘅檸檬汁，同埋1羹嘅蜜糖嘅。如果中意飲甜嘅朋友，可以稍微加多少蜜糖，咁亦都會潤啲啦。好，全部加晒入去之後呢，我哋就加水，咁就當然一杯嘅份量，我哋就加滿1杯啦。然後用翻啱嗰個大羹攪勻佢。OK， 大家學識咗點樣整呢個自製葡萄式之後呢，就可以沖一大壺，同埋啲 friend 去 share。幾時嘅時候呢？就係當日大選嘅時候啦。咁我喺外邊助選就好辛苦啦，咁就有能量補充就唔使驚啦。就希望大家多啲翻去馬來西亞去支持我哋嘅大選活動，記得去投票。